咁樣下麝香咗嗰啲花椒啦，同埋啲八角啦，個蒜頭嗰啲味。嗨，今日芬姐整一個超級餸到飯，好開胃嘅餸啊！呢個就係鹽焗雞髀嚇，手撕就話用手撕嘅，咁樣咧佢又酸酸辣辣，係幾好食嘅。嗱，我哋主要嘅材料就係買咗5隻嘅雞髀、鹽焗雞粉啊嚇，準備少少嘅花椒、乾辣椒唔辣滯㗎，5、6粒嘅蒜頭啦、薑啦、小米辣啦、葱啦。咁我哋一陣間整出嚟，哇！保證你好中意食，好餸得飯啊！我哋成個團隊啲人成日都話芬姐做呢個菜啦。嗱，我哋呢啲雞髀嚇攞咗翻嚟，我哋用啲刀咁樣解佢。沿住咁樣界，等佢入味喎。呢個整俾小朋友食，奉旨唔需要擔心有骨啊。點咗1包嘅鹽焗雞粉嚇，我哋咧將佢一路咁樣揼落去，揼半包就夠㗎啦。每一度咧炒勻佢，炒勻之後先落生油。我哋醃佢15分鐘先至再蒸。等佢入咗味先。呢個雞髀咧醃咗15分鐘，我哋就而家攞去蒸啊。擠落去水緊計20分鐘。嗱，我哋呢啲薑咧就撕先啦。將啲蒜頭剁碎佢先，切啲小米辣攞啲鹽沙出嚟洗乾淨嘅，我哋切段。嗱，蒸咗20分鐘啦，關火啦。我哋攞佢出嚟啦攤凍佢，攤一攤凍少少啦咁樣有少少熱嗰時搣咧就好搣好多。手撕佢。嗱，我哋而家咁樣去撕開晒佢先，哇！全部都係肉嘅我哋而家將嚿骨頭咧分隻啲擠翻落去撈翻，好好味啊！我哋就將呢個蒜蓉放埋落去，放喺中間薑蓉放喺中間，小米辣又係放喺中間。唔中意辣嘅你可以唔放呢3樣，落少少嘅花椒，跟住咧呢隻唔係好辣嘅乾辣椒，葱花我哋一陣間都可以放住少少先。所有呢啲靚嘅材料擠喺度先。咁我哋準備一個小奶鍋燒油，咁樣擠落去已經起泡啦，係咪？嗱，咁就證明咗夠晒㗎啦。咁樣下麝香咗嗰啲花椒啦，同埋啲八角啦，個蒜頭嗰啲味。咁啊呢個時候我哋落埋啲葱啦、芫茜啦、胡椒粉啦，少少嘅蠔油，仲有少少嘅豉油，落2滴嘅糖落去。嗱，我哋落少少嘅米醋我哋原有嗰啲蒸出嚟啲汁倒少少落去先，撈勻佢就好香，好好食㗎。手撕鹽焗雞已經好整好啦5隻雞髀，哇，整到好開胃啊！小朋友屋企人老人家食都唔曬會攣骨啦啖啖都係肉靚啊！俾個點讚芬姐咧，耶！